咁樣啦。我之前就錄咗一篇就係佔中是怎樣煉成的，咁啊錄篇上啦。咁我希望可以快速咁樣錄一篇下都嚟了結佢啦。咪實在就實在太長啦，要講呢一啲咁樣嘅即係佔中嘢嘅話，咁啊其實佔中咧或者係任何公民抗命方式又好點都好咧，由呢個基本法立定啦，可以咁講啦，或者由當年呢個中英聯合聲明開始嘅話咧，呢一個咧係注定出現嘅一樣嘢，亦都係注定咁波瀾壯闊嘅，冇別無選擇嘅。點解會咁講咧？首先我哋知道咧，當年呢個嘅即係呢個當年嘅呢個嘅中英聯合聲明各方面嗰個背景咁樣啦。咁但係詳細其實我就唔想講啦，因為點解咧？我試過好長要錄得。咁簡單啲講啦，就係呢個戴卓爾夫人咧，當年係喺呢個福克蘭群島贏咗，咁跟住之後強勢咁樣啦，就打算同呢個鄧小平簽呢個嘅即係續租香港嘅。咁但係法國共產黨咧就好強硬。你一係咧就不如俾翻香港共產黨，如果唔係嘅話，你就打仗啦，我派啲軍隊嚟收翻佢。講明㗎，我真係嚇。咁所以喺呢個咁嘅前提之下嘅話咧，咁英國咧咁就算啦棄甲曳兵啦，唉算啦香港呢咁樣嘅呢啲咁小地方，唉都係唔好理，都係唔好為呢啲咁樣蠅頭小利同共產黨有呢個嘅正面衝突啦咁樣。喺呢個咁嘅前提之下咧，咁就先至會有呢個即係中英聯合聲明咁樣嘅。咁就咁當年如果大家都知道嘅話咧，即係有睇過歷史書定係點咁樣啦咁呢個三腳凳三腳凳，香港人冇法呢個嘅冇份去參與呢個嘅中英嘅即係呢個嘅香港前途問題嘅談判嘅。香港係冇份參與，咁所以就唔好話啲咩民主回歸派嗰啲咁樣嘅乜鬼啲城邦派定乜鬼自治派啲乜嘢啦。當年就冇呢咁嘅古靈精怪嘢嘅，只有一個派就係冇得你講派，OK，冇得你講啊！你全部咁就咁所以喺呢個咁嘅前提之下咧，咁樣就咁冇得搞噶啦，嗰陣就咁冇辦法噶咯喎，你只可以咁樣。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咁即係其實咧，你技術上嚟講，我覺得香港有兩個即係幾個選擇啦。咁一個選擇就即係繼續留喺英國嗰度啦。咁其實嗰陣當年係絕大部分香港人咧都係希望繼續留翻喺英國嗰度做英國殖民地嘅，都知道共產黨咧都係啲賤人嚟㗎啦。咁呢個嘅有另一班咧啲大陸嗰啲乜乜乜嗰啲咧，咁樣就我哋要回歸祖國咁樣。咁另一班人咧，都唔知有幾多人咧，就係話想獨立嘅啫。咁我相信就為數係少到你唔信嘅，因為根本都嗰陣冇聽過呢咁嘅講法，直情係。咁係啦，anyways 咁樣就即係基本上咧嗰陣都係未有呢個所謂嗰個獨立嗰啲咁樣嘅城邦自治嗰啲，冇講啲乜嘢嘅，都係一係留喺英國度，一係咧就喺香港嗰度，即係一係就係回歸中國。咁如果俾香港嗰陣可能好似沖繩咁樣嘅投票嘅話咧，咁可能有翻光景噶啦。咁多數都由翻英國度嘅咁就咁，所以喺呢個咁樣前提之下咧，咁其實基本上香港人冇參與，所以後尾即係只不過係呢個基本法咧有幾個草位入咗去咁樣啦。咁其實即係咁講，呢個咧就係注定失敗㗎啦，已經係香港喺呢個時候已經注定失敗嘅。點解咧？因為香港咧喺嗰陣咧已經有廉政公署㗎啦嘛咁喺香港嗰陣咧，淨係行一個所謂嘅有效率廉潔一個各方面咁樣嘅制度啦。咁就係其實咧係呢個嘅facilitate 呢個嘅商業嘅，主要係為咗呢個即係為咗呢個商業香港各方面嘅發展咁樣嘅。OK，咁所以喺呢個咁樣嘅前提之下咧，咁香港咧就係香港咧，其實咧就成為咗呢個嘅可以呢個嘅中國呢個
生呢個嘅金蛋嘅鵝嘅。OK，因為講中國窮啊嘛，咁啊想你班商家佬啊翻去揾啲技術啊，揾啲資金翻去幫佢發展啊，各方面咁樣嘅。咁所以嗰陣咧，中國做咗一樣嘢係乜嘢咧？當然啦，之前有啲高地價政策，令到成大班啲地產商啊發咗一筆先啦。咁但係之後咁樣，由於呢啲前途談判，所以又蝕到趴街各方面咁啦。咁呢個嘅嗰陣咧，就係共產黨咧，就基本上咧就係容許咗一班嘅外國商人嚇，講下包括李嘉誠啦。雖然當年佢咧就準備撤資㗎，咁啊容許一班外國商人啊翻大陸咧做投資，咁跟住之後咧，你哋係建設祖國，咁我哋咧就俾你一啲政治權利啦。簡啲講就係咧，俾香港部分嘅政治權利啊，益咗佢哋咁樣樣，咁啊傾向呢個嘅即係政治上向呢個商界傾斜，咁從而咧就令到呢一班咁樣嘅即係外國商人又好點都好啦，咁啊留翻喺度嚇，唔好走，因為講啱先改革開放冇幾耐嘅啫。咁跟住之後咧就幫佢即係幫中國發展啦，就係咁樣樣嘅。咁所以點解而家例如功能組別大多數係啲乜鬼商界啊嗰啲咁嘅嘢咧，或者當年咩自由黨啊咁樣咧，其實咧就係呢個嘅即係當年呢個遺留落嚟嘅一個問題嚟嘅。好啦，咁點解講呢一樣嘢？就最後尾一定係會呢個嘅即係搞到而家咁一定要佔中啊咁樣咧？咁其實好簡單一樣嘢嘅啫。由於呢個嘅政治權利嘅分佈咧就係唔平衡嘅。點解咁講咧？咁啊好簡單。即係咧，其實咧，任何嘅一個政治嘅一個嘅利益分贓嘅話咧，都會有一班人咧着數咗嘅。即係咁講啦，例如政府用100蚊買一塊地出去俾呢個嘅俾地產商，咁居地產商咧就攞佢賺少啲咧，賺10% 啦。咁啊賺呢個嘅賺少啲10% 咁先算啦。咁啊100蚊咁樣，最後尾即係你計完晒佢去賺10蚊咁先算啦。唉，唔好講咁複雜啦。計完晒佢做賺10蚊，咁你成大呢個嘅，即係你將呢攤嘢你成大咗呢個嘅1億倍咁樣嚇。咁即係100億投福地咁先算啦，咁樣或者10億咁投福地咁樣，最後尾佢賺1億咁樣係嘛？咁你聽落去帳面上幾好賺啦，1億喎大佬係嘛？咁最後尾就係呢啲錢去邊個人嘅口袋入邊咧？咁就唔係你同我，就係一班地產商人啦，就咁簡單啦。咁即係由於高地價政策啊各方面嘅緣故咧，咁所以你製造一班有錢人出嚟。咁而呢班有錢人咧，佢係希望呢個香港嘅呢個嘅呢個營商環境啊，咁樣咧，由政治操控嘅營商環境咧，係點樣咧？至有利佢哋繼續咧去呢個嘅掠水嘅，用佢哋嘅方法，例如呢個嘅例如就係一啲壟斷生意咁，佢哋唔使諗啦，係咪？好簡單啊，壟斷生意最易做嘅，咁樣嚟繼續溫呢個香港嘅 ，OK。咁就好簡單，製造咗呢個政治上嘅一個嘅不平等，OK，嚟保持佢哋一個嘅經濟上嘅不平等，就係咁樣啦。咁因為政治就係呢個嘅利益分贓啊嘛。咁經濟上咁佢哋本身已經有錢啦，仲要向佢哋傾斜嘅話咧，咁啊剩翻啲人就更加大鑊㗎啦。咁呢個都唔好講住。咁但係最大問題就係呢班人咧，最後尾係點樣咧？佢咧就係要會巴結翻呢個嘅共產黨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哋嗰個權力來源並唔係佢哋自己噶嘛，佢哋權力來源就係共產黨俾佢哋噶嘛。咁所以佢最後尾有乜事嘅話咧，佢哋都係咧要呢個嘅即係要向呢個共產黨屈服嘅。OK， 有乜事佢哋都向共產黨屈服嘅。只要唔好嚴重咁樣影響咗佢哋即係賺錢啊或者自由各方面咁樣啦，咁佢哋又唔挑你㗎呢啲咁嘅嘢就。
所以喺呢個咁嘅前提之下嘅話咧，咁就香港係必定會亂嘅。點解咧？例如香港，例如好多人關心嗰啲嘢啊，咁咧除咗政治之外啦，例如啲乜鬼貓狗警察啊咁樣樣嚇，咁例如即係呢個嘅會有太多啲新移民嚟啊，啲人嚟不斷喺度買奶粉啊，買 iPhone 啊，買益力多啊，買杯麵啊咁樣樣，啲商家佬覺得冇問題啦，咪嚟買咯，係咪？咁啲地產商就開心，哎呀好啊好啊，哎呀我可以啲地又可以啲鋪租貴啲啊，咁所以呢個就係同呢個市民嘅基本嘅利益就係有衝突，咁所以咪會即係最後尾一定會有問題嘅呢樣嘢，你點搞都一定會有問題嘅。咁好啦，呢個基本論述就講咗啦。